好，大家好。呢度咧，我係我同我 friend 一齊玩。今日咧係我哋兩位新人第一次嚟拍片嘅。如果拍得唔係幾好，就多多理解下。同埋我做同埋佢呢個皮膚咧就有啲奇怪，有啲奇怪。佢應該係一個男仔嘅樣，佢變成咗女仔。我哋下一集望下可唔可以俾各位觀眾睇下。下一集我試下搞翻我皮膚啦。OK， 好片依家正式開始。開始咗。而家去拎啲鑽石先。OK， 我直接喺屋企度鋪床。等陣個鑽石喺邊啊？個鑽石島喺邊啊？鑽石喺我哋嗰個。喺我哋嗰個正中間啊！喺我哋個床嘅正前方。有人喎，嗰邊有人喎。你小心啊你！咁點過去啊？慢慢啲咁樣過去咯。唔知道，我兩個一齊過去打佢啦。可以。我鋪緊個床。嗰邊冇人，嗰邊冇人啊。咁你應該行過去。我買啲光我就去。綠色嘅床爛咗。哇！咁多人死緊。係啦，我係想同各位觀眾講一聲，希望你哋可以俾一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俾我哋兩位啦。好唔該。我升級咗嗰個機器先啊。好。而家有埋金啊！我有好嘢，有嘢。橙色有啲難拆嘅就，我唔記得點樣啦。請各位觀眾見諒下。我而家準備去中間，咁係中間有人喺嗰度。即係你都唔做功課啊？做功課都幾點啊？死咗添！唔急，死得啦！我哋床尾俾人打人咗。你輝哥係幫手打，喺你屋企得佢打人咗你床啊！有咩？有啊！我哋咩組啊？我哋紅色喎。我哋紅色喎。我紅色喎。我哋唔係藍色咩？係咯，我哋藍色啊，大佬啊，藍色啊。而家紫色嘅人而家唔打我而家，因為我俾咗啲鑽石佢。我俾咗啲鑽石。我哋床都冇爛，我哋張床都冇爛。我床爛咗嘛？我紅色喎。你唔係同我一組咩？我紅色喎。喂，你喂。我紅色喎，你咩喎？你唔係同我一組咩？你咩色㗎？我藍色咯。藍色？我紅色喎。算啦，唔緊要。最不過可唔可以過嚟救我啊？紫色喺度打我喎，佢咁狂咁樣過嚟。我點樣救你啫？我同你入隊嘅。你過嚟可唔可以幫下我啊 ？Please！ 哎呀，救下我啊！救命！我
多謝。我跑啊！哎呀，救下我啊！有人救下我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佢狂打我啊！我都唔知你呢個打機功課唔得，書又唔執，今日揾得少啦。我死啦！你咁快死嘅？係啊，佢狂打我，乜都冇啊！點解都唔做功課？狂打我啊！你藍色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你去屋企啊？誒，你都唔係藍色嘅，我都掂唔到你。我係藍色啊。你係咩藍色㗎？咩藍色嚟㗎？淺藍色。即黑滴滴。哦，我見到你 hello。哦，我而家喺度觀察你啊。喂，你揀錯咗啊！你應該揀兩個人嗰啲嘢，兩個人嘅，你揀一個人。哦，係。算啦，算啦。等陣改翻咯。係改翻。哇！你呢邊有好多嘢啊！我嘅設計仲有好多添。係啊，我一開始遊戲啲紫色過嚟打死咗，已打咗床啊！佢根本都冇人講得嗰個，你明係佢諗住做嘢。你將嘢有陣時 O 嘢，我都唔知幾好講。會有少少夾㗎嘛。即係咁樣有陣時咁樣換到咧換，好似口臭咁，嗰間好似唔係做嘢咁。好慘啊！咁樣我而家幫下你啦，而家睇下幫下你有冇人嚟緊咯？搞下佢咧有乜用啊？所以有冇機嘅係咁話，最後你偷偷地去茶室嗰邊咯。佢應該掂唔到你啊，應該。哇！仲要可唔可我能走啊？你踎低，你踎低。嗰時根本就冇可能撞到，佢成日諗住落腳自己好錢。係踎低。佢撞得冇。係佢掂唔到你，佢掂唔到你。佢行到咁自己又。佢而家係。我張床俾人。俾人割咗啊！又係呢個紫色人，呢個紫色人頭先打死咗我。算啦。你喺邊啊？做咩啊？我割咗茶出張床。我掂唔到你喎。你喺邊啊？我喺入邊啊嘛。入邊？我入唔到去喎。我喺佢張床入邊。嚇！我入唔到去點解？你去邊度？啊！我見到你。啊，hello，我見到你啦。我操！我打你嘅。哇！佢呢隻嘢點解？乜嘢嚟㗎？有時你話佢可以得幫個兩個啦，中意多啊？加油！佢都唔知我喺度。我順得你嘅。佢自己炸自己。自己炸自己，真係搞笑。佢喺邊啊？佢神啲啊！哦，佢而家喺屋企轉嚟轉去。佢而家去緊中間，去寶石嗰邊。唔驚。哇！我知唔知？嗰間有個唔知乜鬼嘢嚟嘅。唔緊要，摸咗啲嘢啫。哇！好勁嗰啲嘢。喂，就15分鐘啊，加油啊！
驚咯。反正依家橙色嘅都壞咗，依家剩翻青色嗰度。喂，你話你屋企咧？你屋企有30嚿鑽石同埋60嚿金同埋60嚿嘅鐵咯。啊！俾偷咗啊！俾偷咗。冇啊！有個偷咗啊！冇啊！偷咗。偷唔到啊！佢偷唔到啊！嚇！我啱先見到佢偷喎。我嗰度啊，冇嘢，嗰度唔驚。OK，你唔好塞咁多鑽石。買2個金蘋果，我要買兩個金蘋果。OK。你而家用緊佢個屋企，而家佢用緊你屋企，所以有啲奇怪喎。偷嘢啦。跟住咧，我而家咧就買啲火球。火球。我而家就喺隔離咁打你嘅。喺我屋企，我好多鑽石。喺呢邊好鑽石，小心啲啊！佢喺嗰邊啊！小啲。喂，你重新一次。重新。唔緊要啊。喂，撳錯掣，我撳錯掣。你又撳錯掣？喂，我哋走咗先啦，翻去先。走唔到啊！我走啦。走唔到啊！我走唔到啊！死得！喂，我走唔到喎！啊得，走咗。開始。開始。好。你有冇撳錯啊？冇啊，呢個係雙人。OK。好，準備好未？我哋黃色。去拎嘢先。你執住先啊！你執住先。我執先。我望下啲位嚟。OK。你呢度係最近得啦。而家講點啊？可以5嚿石隻手啊！咁買嘢個人喺邊啊？佢鑽石喺邊啊？鑽石喺邊？我呢個幫你過嚟，我呢度。嗱，對面有。紅色過咗佢。咁唔好去，我儲啲鐵先。你去，我嚟幫你打。嚇！我連劍都冇啊！我有啊，我拎一個先。呢條啊？嚇？呢個唔使動作啊？等先。我細部啲啊嘛，因為等那個成本咯。等先，我拍緊片先。好，而家去打啦，咁樣。小心佢哋都有劍啊！你，所以佢企喺度，我走。快啲！佢走。小心！冇！快！你冇俾人打。打佢一次。我打咗佢，我可以打到佢。我走。幫我住。我走先。幫我打，你做咩唔打啊？唔知喎。做咩走嘅仲啊？免費鑽石，我偷佢鑽石。我依家過嚟，小心。我鑽石。後邊。小心後邊，喂，小心你後邊。我後面。我偷。佢乜嘢嚟㗎？佢講啲咩？打佢。喂，後邊。我手拳啫喎，我手拳咋。喂，執我把劍。哦，佢執到啊！我死咗。冇嘢。
哦四啊四就可以四再執。哦，OK OK OK，我再執翻個嘢，執翻個嘢。有冇？俾你把劍，俾你把劍， OK OK。打佢哋，打佢哋。要我拎啲嘢先。我哋不如坐。佢哋都冇錯啊！佢哋都冇錯啊！佢哋都冇錯啊！所以你唔好過去打先，唔好過去打，唔好過去打。你過去未？喂，個人嚟緊，佢嚟緊。藍色。唉，我死咗啦！唔緊要，我做啲先。而家俾啲錢佢哋打翻佢哋嗰邊知㗎啦。係啊。係咯，而家買唔到嘅，買唔到。我睇佢買咩先。我睇佢喺邊先。好多買裝備啦，跟住買一個金蘋果啦。我得我 OK。買10幾種，10幾個種，600幾呢種啊？係啊。好嘢啊！而家好嘢。好咩嚟嘅？我而家就喺度啦。過年你應該就唔知㗎啦，貴啲。唔係。我撳佢掣啊！我睇下佢5個老闆係。哦，爽啊！錯掣。做咩啊？走咗啦。係啊。我啲床冇咗添。我日日都喺嗰邊咩啊？上手都好簡單嘅呢啲嘢。所以幾多用？哦，橙色床冇咗，橙色床冇咗。哇！我哋翻去好少人嘅阿妹。我死得。但係上次啊，每去我哋嗰度住咗咁多日咧，開你條暑假翻。佢嚟緊。哇！佢一石，佢鐵劍添。重嚟。O K， 好啊！我哋咧，依家咧，我哋嚟玩下躲貓貓啦。係咪咩啊？好似有啲釘喺度㗎。我哋要嚟玩下躲貓貓啊！要唔要？好，都好。咁我哋依家就開始啦。我哋依家有啲人咧玩車嘅。點入咗嚟啦。點玩嘅？躲貓貓。點玩㗎？你會變成一樣嘢之後咧，就要匿埋。哇！咁好難睇你依家揀咯。我變呢個咯。我變呢個。而家去邊咧？我冇名呢啲啊，我已經備咗啦。我都係備咗。我備咗。我見到人喎，我見到啲人喎。嚟追翻嚟，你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我哋就喺間房。我而家喺出面啊！出面我係一嚿鐵嘢嚟嘅，我唔知個名叫咩。你叫鐵尖啊？
下鐵知你喺邊喎？你話你喺房度喎？我睇下見到你名先。呢個應該掂唔到你嘅。我見到我見到有人喺度打嗰個捉嗰啲人，即係人捉佢。哇！而家喂遊戲我揾咗一個人嚟幫佢啊，嚟幫嗰人。佢揾咗一個人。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咩聲啊？我哋可以打人啊！係咩？佢真係揾唔到我喎。佢都揾唔到。我見到佢啊！我都係啊，我兩個都見到啊。我哋啲隊友打死晒佢哋。咩？我而家好容易揾到㗎。哇！好近啊！好近啊！我都係啊！嗰兩個人差唔多，佢走啦。喂，而家4個人嘞喎！有4個人。喂，個4個人啱啱好。喂，個4個人差唔多喺我隔離㗎，差唔多喺我隔離嘅。唔係，而家3個。佢而家喺個房度喎。佢而家喺個房。要啦，要非常多食晒㗎啦。喂，而家5個人，哇，5個人嚟㗎。喂，佢入咗嚟啊！你做咩啊？佢入咗嚟我呢度。仲有3隻未？咁5個人都唔近嘅。我都唔近。我呢個係最好地方嚟。我呢個係最好地方嘅肯定。佢揾都揾唔到。哇！有個人喺隔離啊！佢走啦。我贏咗啦！耶！我贏咗啦！你睇下我喺邊？我掂唔到頭先。再嚟。好，開始。好，開始。未夠人。投票玩邊個地圖咧？我投票玩呢個地圖。喺邊啊？我哋去呢個。唔
OK， 我揀呢個啦。哇！我又唔知去邊，唔知去邊啊！喂，我卡住咗喺個房度啊，我出唔到去啊！玩嘢啊！哦，我係個人啊！我係個人啊！好慘啊！上次。喂，你咁多人嘅？我打呢個人，打呢個人。咁爽？係啊，好爽！喂，呢個人走緊啊！點打啊？去邊啊，個影？你就喺度下次啊！佢唔見咗啊！喂，佢唔見咗。你而家上咗嚟啊！你上咗嚟。喺度咩？點解我覺得？點解覺得呢個有啲問題咧？有問題。我就喺你後邊。我後面？係咪呢個啊？喺你前面咧。好前。嚇！好前面？咪呢個咯？係咪呢個啊？喺你左邊。我唔明喎。呢個啊？呢個啊？我唔明喎。喂，各位觀眾，你睇呢個男仔？喺邊啊？但係咧，你快啲去 YouTube channel 睇下佢喺邊啦，因為我真係唔知佢喺邊啊！你快啲啊！我真係揾唔到佢啊！喂，各位一定要睇完之後講俾佢聽，佢咁樣佢喺邊啊？喂你。因為我呢啲嘢嘅，係點打㗎？好慘啊！係咪打一下㗎？Nuni，喂，你個隊友無啦啦跑過。喂，你講緊喺邊啊？我真係唔明啊！大家佢喺邊啊？究竟？我真係唔知佢喺邊。啊！你可唔可以俾個提示我咧？我真係唔明你喺邊啊！我喺你頭先1樓上面嗰邊。即係圖書。因為好似呢個咁樣。因為呢個。好近喺度打。好近啊！打樹葉，我已經見到你啦，傻仔。係咪呢個啊？完美避開正確答案，各位觀眾。我唔明㗎啦。係啊，各位觀眾，佢完美。點解呢個好似？哦，係呢個啊 ！Oh no！ 俾發現咗各位。耶！可以而家剩翻11個人。各位觀眾好恐怖啊！真係好恐怖。俾你發現咗。Hello。咦！俾你發現咗，殺死你！有咩係可能咩咧？佢有5個樹葉啊，仲有5個樹葉啊。仲有個樹葉啊？咁多樹葉點知邊個啊？有5個，得慢慢揾咯。各位觀眾，呢個時候你好彩，最後都係揾到我。喂呀！我哋下次唔好俾佢哋試啊！嚟，我哋你觀眾揀一個選擇。如果下次要繼續俾提示佢嘅扣1，跟住如果唔要嘅話就扣2。
我就11個人。點解呢個好似？我唔明。啊！輸咗，我哋輸咗。下次嗱，我哋今次咧就唔好俾人處理佢啦。我哋唔應該俾人處理。打死咗2個人都好。其中一個就係我。係咯，其中一個都係好似另外一個人。買定佢先。咁就呢個啦。都未開始。我開始講。我揀呢個咧，冇可能人哋揾到我，冇可能人哋揾我啊！希望唔係我。希望都唔係我，我唔想做。喂，揀最衰嘅地圖俾我，佢揀最衰，佢揀最衰嘅地圖俾我喎。我係一個樹葉嚟噶。fuck。點算？Oh my god！啱好。走咗先。有人喺我隔離啊！嗰一個人就喺我隔離啊！各位，我差啲俾人捉到。Oh my god！嗰個人就係喺我隔離啊！好恐怖啊！真係。依家仲未有人上到嚟。我話依家係點樣先？哦，陳俊傑冇俾人捉喎。係啊，冇喎，頭先嗰人就喺我隔離揾唔到我。我係一嚿樹葉嚟嘅。冇乜樹葉嘅呢度。你係乜啊？我都係樹葉。你係樹葉啊？我睇我摸到先。Fuck you！喂，好唔公平喎！咩啊？唔做功課執書啊，沖涼啊！我係個遊戲俾咗我哋地點我哋嘅，佢俾咗地點佢哋嘅，我哋係邊？好唔公平啊！好，而家到我揾啦。唔係喎，你仲未死喎。嚇？真㗎？你好似呢個，唔係呢個，又唔係呢個。你話你好？好似呢個咁咩？哇！好近，你好近喎。咪呃人啊！咪呃人啊！你真係好近我啊！嗱各位，望住啊！佢真係好近啊！嚟我。即係你就喺度咯。唔係呢個咯，唔係呢個工作台咧，唔係呢個咧，一定唔係。
你隊友嚟嗰度，走咗。隊友有個隊友喺度咧。你一嚿樹喺度嘅？哇係你啊！唔係我啊，唔係我啊。係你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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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捉唔到你啊！捉唔到你啊！捉唔到你啊！哎呀，你同我講埋啊！我隊友打佢啦！我隊友慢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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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太快啦！好快啊！哎呀，有個隊友搏耶！咦，爭啲啊！俾直接佢發現咗。喂，我覺得喂，有樹喺度嘅，所以我咪打一下係你咯。係啊，我都唔知匿喺邊，都冇咩情況。我都係啊，我都係前面都冇乜地方匿啊，都好唔公。輸啦！係啊，贏咗。贏咗。Oh my god！哈哈哈！好慘啊！揀邊個咧？我揀呢個啦。冇可能揾到如果你做捉嘅話，你肯定揾唔到嘅。哇！冇乜地方喎呢度。死咗，我真係死得啦！我匿咗喺度。我呢做喺度。哇！冇人肯定會揾到我啦，肯定冇人揾到我。開始啦！係照開始。我好慘啊！有兩個好慘。有呢個好慘嘅，我揾唔到地方。你知唔知我係咩啊？你知唔知我係咩啊？獨頭。喂，咁快揾到我？咁我唔講啦，我唔講。大家而家我俾提示佢啦。哇！你好近啊！你而家真係好近。睇先。如果佢呃我嘅話咧，就係。唔係啊，即係哇！你死我俾人捉咗，死咗！你對咁聰明嘅？我睇下呢個有冇？冇啊！呢度應該本身。你隻嘢就喺你後邊又唔打你隊友，我真係好多謝你。即係佢慢嘅，咁慢嘅，我隊友慢嘅。我一個人都揾唔到喎。點解呢個咁明顯嘅？我覺得。我覺得呢個好明顯。點解覺得係呢個咧？點解有個木頭喺度嘅？喂，有一嚿木頭喺度。頭先你行緊嗰時候咧，你同我真係好近啊！呢嘢走咗，即係你真係好。呢個木頭有啲奇怪嘅。見到啦。我見到。我死咗啦。會唔係呢啲咧？超大嘅呢啲咧。會唔係呢啲咧？最後一個。最後一個喺邊啊？究竟？我都係唔知。會唔會係呢啲凳咧？即係呢啲樓梯咧？佢就係樓梯嚟嘅。係全部都樓梯嚟嘅。
閪骨㗎？嚇咪打嘅咩？咪打嘅咩？唔係呢個，又唔係呢個喎，好麻煩。哇！咁多樓梯，我點知邊個喎？咁多鬼樓梯，佢唔係算勁嘅，佢咁多樓梯點揾晒啫？會唔會呢啲樓梯咧？會唔會呢啲樓梯咧？都係冇。都係冇喎。我哋喺依度。我可以除咗裝備呢度。我可以除咗裝備嘅。唔係我可唔可以打我隊友咧？佢喺邊啊？嗰個人？我真係唔知佢啊。而家覺得係呢啲嘅。有蛋糕嘅，攞蛋糕。揾唔到佢啊！真係。當我哋揾埋呢鋪我哋就識㗎啦，所以到呢度。我真揾唔到佢喎。下一集如果下一集我哋兩個玩嘅時候，應該就係星期六啦。係啊。星期六。哎呀，唔知係邊啲？佢贏咗，我哋揾晒啊！我哋揾到晒啊！揾晒啦，好咁樣到而家啦咁樣。好，各位拜拜。拜拜。